隨住年齡嘅增長，長者身體機能無可避免咁樣開始退化，跌倒嘅風險亦都大大增加。我哋可以透過一啲平衡同協調嘅訓練，能夠提升翻長者嘅身體控制、手腳反應，減低跌倒受傷嘅機會。與此同時，護老者長期照顧長者，經常彎腰站立用力扶持，容易累積一啲腰背痛、肩頸緊、膝頭勞損等嘅痛症問題。今日我哋邀請咗物理治療師葉生，帶同各位長者一齊做簡易嘅居家平衡同協調訓練，輕鬆提升平衡同埋協調能力，適合各位護老者同埋長者一齊做，既能幫助到長者訓練平衡同埋防跌倒，亦都可以幫助到各位護老者舒展筋骨，舒緩日常嘅勞損，減少痛症嘅發生。各位好啊，咁咧相信咧好多嘅長者咧都有呢一個嘅跌倒嘅問題啦，或者想提升自己嘅平衡能力，行路行得穩陣啲。咁就接下來咧就會教一啲去幫助你哋鍛鍊平衡能力嘅運動啦。咁但係運動之前咧都要係先做下熱身運動嘅。咁我哋可以做一啲嘅簡單嘅踏步開始啦。運動咧可以係一啲牆隔離去到做嘅，或者係有一啲穩固嘅凳咧隔離咧，咁可以扶住做嘅。咁咧就開始示範下我哋踏步嘅熱身運動啦。咁要保持呼吸啦。如果平衡能力欠佳嘅長者，又或者體力唔係咁足夠嘅長者，係可以坐喺凳上面做呢個帶氧嘅運動嚟嘅，都係一個熱身嘅動作，一個好嘅選擇。咁就係左右我哋遞起腳嘅時候，可以拍我哋嘅拍手啦，喺我哋嘅膝頭哥下面。咁如果長者咧想挑戰提升難度嘅時候，就可以加速嘅。咁我亦都好建議咧，就係可以時快時慢嚟到去幫助咧，我哋喺熱身運動嘅時候可以促進翻個血液循環啦。咁就可以再慢翻啲。咁我哋喺呢一個運動嘅強度咧，就介乎於我哋可以覺得係仲可以保持到一個正常嘅對話啦，即係唔會太辛苦。係啦，又可以再慢翻啲，大概1分鐘之後又可以休息一陣。好啦，咁就正式進入咧，我哋鍛鍊我哋嘅平衡能力啦。咁第一個動作咧就係前伸。咁咧我哋咧如果係欠佳啲或者未係平衡能力咁好嘅長者咧，唔企喺度咧都可以揀坐喺凳上面嘅。咁我哋嘅腰背就要挺直啦，唔挨住個凳背咧，腳板就要踩實喺地下。跟住我哋雙手咧要放喺我哋同膊頭水平嘅高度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向前伸，係啦。咁大概又係去到我哋覺得就嚟跌啦，咁我哋就喺呢一個位置可以停一停1至3秒啦，然後就翻去我哋凳嘅後面，但係都係要保持腰背唔可以挨住椅背嘅。咁先做10下啦。
然之後可以休息一陣，跟住就可以重複多三組。咁進階啲嘅長者咧就可以咧唔坐喺凳上面啦，但係都建議咧喺一個穩固嘅牆啊，或者係一啲穩固嘅家私隔離去做呢個動作嘅。咁喺失平衡嘅時候就可以即刻扶住啦。咁咧都係兩隻腳喺膊頭闊度咁樣企咧，雙手都係舉高至膊頭嘅水平，然之後向前伸。咁我哋要注意咧，就係我哋嘅腳踭咧唔可以離開個地面嘅。好，跟住都係啦，做10次先。第一下，第二下，第三下，第四下，第五下，6、7、8、9、10，然後可以休息一陣，再做多3組。咁第二個動作咧，又係啦，符合翻初階長者嘅需要咧，就係可以坐喺凳上面咧去做嘅。咁呢個就係左右側身啦。咁兩隻手咧，又係舉高至水平同膊頭水平嘅高度咧，之後可以就向左伸，好似想像要向左邊掂到一啲嘢，再向右邊。咁我哋就做10次啦。第一下，第二下，第三下，第四下，第五下，第6下，7、8、9、10，然後返中間休息，跟住休息完之後咧，一陣間就可以再做多3組啦。同樣都係第二個動作，進階嘅長者咧就可以企喺度做啦。咁咧兩隻腳咧都係膊頭闊度啦，舉高至膊頭水平啦，然之後我哋左右咁樣側身。好啦，咁就返中間啦，然之後又係休息一陣，然之後再做多3組。好啦，第3個動作咧，咁就係去鍛鍊我哋單腳企嘅能力啦。咁又係建議用一張穩固嘅椅子前面咧，咁我哋可以做嘅時候就可以去輕輕扶住啦。
我哋呢個動作咧就係向外側踢我哋一隻腳，記住要保持腰背挺直啦，同埋個腳趾尖咧係指向前面嘅，就唔好叉咗出嚟，係啦，保持指住前面嘅。咁又係重複10下，咁我會喺後面做咧，咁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啲嘅。第一下，第2下，第3下，第4下，第5下，第6下，7、8、9、10，然後就俾其中一邊腳唞一唞，就做另外一邊啦。第1下，第2下，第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咁做完之後又可以唞一唞啦，然之後就重複做多3組。咁第4個動作咧，就係呢一個嘅趌高腳企。咁咧又係隻腳趌高到最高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慢慢放低，一定要係保持一個慢嘅速度去放翻低落嚟。咁我哋又係做10下啦。第1下慢慢放低，第2下慢慢放低。第4下啦，第5下啦，第10下啦。咁進階嘅趌高腳動作咧，就可以企喺一個穩陣嘅牆同埋有個級仔嘅後面啦，咁就可以好穩陣咁樣有失平衡嘅情況就可以即刻扶住啦。向上去到最高，再落到最低。係啦，落到最低嘅意思就係腳踭要低過前掌嘅。好多謝物理治療師葉生教咗大家唔同嘅居家平衡同協調訓練，大家記得喺屋企多多訓練啦。
呢套嘅平衡同協調訓練適合各位護老者同長者每日一齊練習，長者可以提升平衡同協調能力，減低跌倒嘅風險。護老者陪同練習嘅同時，亦都可以舒展筋骨、強化肌肉，舒緩日常照顧帶嚟嘅痛症問題。每日15分鐘，相伴一同運動，身心亦都可以更加健康。希望今日嘅內容可以幫助到各位長者。如果想了解更多唔同嘅痛症內容，就記得留意我哋下期嘅鎮痛秘笈啦。